今日拍呢條表嚟記錄一下咧，有咗之後咧，總係會突然之間好想食某一啲嘢嘅。咁如果係近嘅話咧，我就會即刻揸車去買嚟食噶啦。咁今日咧，我 BB 俾我嘅 order 特別想食嘅嘢咧，就係呢個客家糯米糍。咁我就揸車嚟咗大埔新街市嘅一個熟食市場入邊，咁就有一間咧叫做滑嘟嘟，聽聞佢嘅糯米糍咧係好出名嘅。啲人話唔係好覺得我有錯，因為我着啲好闊身嘅衫嚟遮住，但其實入邊係咁噶。OK。好，而家就嚟食呢一個特登揸車出去買嘅糯米糍，好期待啊！拎上手咧都幾重手嘅，呢粒糯米糍實滴滴咁樣。我覺得佢個皮都幾煙韌嘅，同埋入邊啲餡好多，好香，食落去係勁香花生味啦，跟住有少少芝麻味，同埋跟住有啲砂糖嘅口感喺入邊。今日呢盒糯米糍咧就係20蚊一盒，入邊有3粒。咁樓下嗰個停車場咧就係14蚊半個鐘嘅。咁因為我而家有咗，就會特登揸車出去買啲自己想食嘅嘢。咁你又願唔願意咁樣為咗想食嘅特登揸車出去買呢？留言同我分享一下。